年華會係狂歡派對之最。2011威尼斯人嘉年華匯聚咗全球多個不同特色嘅嘉年華會於一身，有威尼斯、里約熱內盧、新奧爾良、西班牙、千里達同埋葡萄牙。一連3日嘅國際特色美食、娛樂表演以及嘉年華會活動，將於威尼斯人戶外人工湖畔嘅露天廣場舉行。5月27號星期五晚嘅池畔森巴派對，同埋28號星期六晚嘅 Copacabana 潮汕夜。萬勿錯過狂歡火熱嘅嘉年華盛會。5月27號至29號，2011威尼斯人嘉年華。